歡迎收聽福音清談節目《號角聲》。大家好，我係周文智，我係香港藝術動力嘅創辦人同埋會長。今日咧要介紹一件作品咧，就叫做揀選。喺馬太福音14章29節裏邊提到咧，就係當彼得佢睇到主耶穌喺水上邊行走嘅時候咧，佢就都要落埋去啊。咁後尾咧佢嘅信心唔夠啦，咁啊沉咗落去啦。啊，咁主耶穌咧就將佢喺水裏邊咧就拉翻上嚟。啊，咁從耶穌將佢嘅手拉上水面嘅時候，喺嗰刻裏邊，上帝已經係命定咗佢就係嗰位執掌天國爵士嘅嗰位嘅教會領袖。當主耶穌將呢一個好缺乏信心而係好驕傲嘅呢個彼得喺水上面拉佢上嚟嘅時候咧，咁上帝用咗隻乜嘢嘅手咧？嗱，我試下描述嗰隻手啊，咁啊試下提起大家一啲嘅記憶。主耶穌嗰隻手係曾經做過咩咧？就係佢係曾經喺海邊呼召阿彼得嘅嗰隻手，亦係斥責阿彼得撒旦退去後邊嘅嗰隻手，亦係咧主耶穌咧去擘餅嘅時候咧分俾阿彼得同埋眾門徒嘅嗰隻手。咁而呢隻手咧，亦係咧係為彼得洗腳嘅嗰隻手。咁當然啦，嗰隻手一定係曾經被釘過十字架嘅嗰隻手嚟嘅。咁主耶穌握住嘅嗰對係乜嘢手咧？其實佢握住嘅彼得嗰隻手，就係佢係一隻只係懂得去捉魚嘅，去打魚嘅手，亦係咧就曾經揮手話唔認識主耶穌嘅嗰隻手，亦係當雞叫之後佢後悔而去抹眼淚嘅嗰隻手，亦係咧佢喺五旬節期間咧去呼召3000人信主嘅嗰隻手。呢個亦係咧佢曾經係令到多家復活嘅手，亦係佢曾經去醫治瞎眼嘅同埋瘸腿嘅嗰隻手，亦係曾經彼得去建立教會嘅嗰一隻手，亦係曾經據說彼得係倒釘十字架嘅被釘嘅嗰隻手。當然呢一對手亦係執掌着天國爵士嘅嗰一隻手。其實呢個咧捉住嘅手咧喺呢個救贖同埋拯救咧喺呢個範疇裏邊咧好有嗰個象徵意義嘅。咁即係話耶穌對信徒嘅嗰種嘅救贖係表明咗咧，就無論我哋身處喺任何一個困境裏邊耶穌都係願意伸出援手嘅，係提供呢個嘅支援同埋一個嘅拯救。咁我哋可以喺呢個角度去理解。咁另一方面咧，係象徵到嗰種好親密嘅關係。佢捉住嘅手咧，象徵係咩咧？耶穌同彼得之間咧嗰種嘅親密關係。亦係強調咧上帝同信徒之間咧嗰種嘅連結。咁呢個係表示咧，其實我哋作為主嘅門徒喺我哋嘅信仰旅程裏邊咧，我哋係唔孤單嘅。上帝始終係與我哋同在。咁就係一個咁樣嘅信念喺裏邊。咁另一方面咧就我哋點樣加強個信心咧？就係當主耶穌伸手去拉住彼得嘅時候，呢個唔單止係一個我哋叫物理上面嗰個支援啦，係咪？因為捉得住，咁佢先係起得身。咁佢彼得下邊有冇踢水，我哋唔知啦。總之就拖得佢上嚟嘅。咁呢個係一個除咗精神上面嘅鼓勵咧，仲有一個好實際嘅作用。咁亦係提醒我哋咧，就當我哋喺懷疑啦、困惑裏邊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係好需要上帝嗰種嘅力量去加強我哋自己嗰個信心。咁另一方面咧，我哋睇到咧就係當主耶穌拉起彼得嘅嗰瞬間嘅能夠象徵到嗰種即係盼望嘅嗰個復甦咧，係唔單止彼得佢嘅身體嘅被得救，亦係咧佢自己嗰個信仰上邊咧嗰種嘅重建。去提醒我哋咧，就我哋絕望都可以有盼望。真係你沉咗落去咁點咧？咁其實我哋有盼望嘅。我哋只要知道上帝同我哋係同一條船，咁上帝會拯救啊嘛。咁其實大家有冇諗過咧？彼得喺耶穌拉住嘅手嘅過程裏邊，佢係咪經歷咗一啲好複雜嘅感受啊？咁我哋又試下睇下啦。咁當彼得見到耶穌喺水面上走嘅時候咧，咁可能佢哋都好驚訝嘅喎，係嘛？
聖經點講啊？哇，係咪鬼怪啊咁樣啊？咁並且會對耶穌佢嗰種嘅神性咧，就感到一種嘅敬畏，係嘛？驚唔驚啊？驚噶嘛，係嘛？你唔驚神咧，我先為你驚，係嘛？我哋一定係對神係好有敬畏啊！咁另一方面咧，我哋都需要有勇氣啦，啊！個勇氣係咩咧？就係彼得發現啦，佢係夠膽自己跳落船啊！咁顯示就係咩咧？佢同耶穌嘅嗰種嘅渴望同埋信任。啊，咁同樣都係一個好巨大嘅挑戰嚟喎，因為你跳落水啊嘛，係嘛？嗰刻佢應該冇水泡喺身邊啦，佢都肯跳落去喎。啊，咁當彼得睇到呢個風浪開始沉落嚟嘅時候咧，佢一定係開始驚嘅，懷疑啦，驚啲咩咧？驚，哎呀，驚到自己會唔會真係行到喺水上邊咧？係咪真係會沉落咧？係嘛？佢係漁夫嚟噶嘛，佢冇可能唔知道水嗰種嘅危險嘅啊。咁即係呢個。面對住嗰種嘅危機同埋不安咧，其實佢係驚嘅啊，又好擔心喺呢邊啊。好啦，佢真係沉落去嘅時候，嗱，彼得可能都感覺到好失望、好無助嘅喎，因為佢嗰陣時同耶穌仲有一段距離噶嘛。啊，佢沉咗落去咯，咁佢又意識到咩咧？嗱，自己好脆弱啦，能力上面有好多嘅局限、好多限制啦。啊，咁呢個係佢嘅感受嚟嘅。啊，好啦，當主耶穌去捉住佢嘅時候，咁佢真係釋放啦，係嘛？彼得一定會感覺到咧。好深情地咧對上帝嗰種嘅感恩啦，啊，同埋嗰種釋放啊，而佢亦係體會到咧主耶穌咧嗰種嘅愛同埋拯救啊，讓佢能夠可以重拾嗰個嘅信心啊，知道自己係實在係好需要啊主耶穌嘅嗰種嘅力量啊，就唔係淨係單靠自己嘅嗰種嘅能力啊，咁啊呢啲嘅感受咧就能夠共同地我哋可以去構成，即係彼得。喺呢一件事裏邊啊，佢從嗰個內心掙扎啊，直至到佢嗰個靈性上邊嗰個成長嘅過程啊，咁都係值得我哋學習嘅啊。聖經有時都係咁樣啦嚇，集中我哋講耶穌彼得啊，咁門徒喺船上面佢哋會點咧？啊嗱，其實佢哋都驚㗎，驚咩咧？驚啊彼得真係沉咗落去，咁點咧嚇？驚呢個鬼怪出到嚟，咁係呢個邊個嚟嘅咧嚇？咁其實都係一啲嘅奇蹟嚟嘅嚇。咁佢哋可能咧就覺得係鬼怪啊，就總係有啲不安，係嘛？邊個人見到古怪嘢都係不安㗎啦嚇。咁嗰種嘅疑惑不安咧啊，咁就首先就係睇到阿彼得跳落船啊。咁其他嗰啲門徒會點啊？哎呀，你搞乜鬼啊彼得啊！你咁樣跳咗落去啊，問都唔問過，好似即係覺得自己見到耶穌行，你就可以去行啦咁樣樣嚇。咁其實其他人係擔心嘅啊，咁當然啦，其他嘅門徒唔會跟佢跳埋落去水啦啊，咁好多個門徒可能只係覺得係鼓勵彼得啊，得啦嗱，哦原來你行到緊喺水上面啦，你繼續行啦嚇，咁啊睇下有冇咩奇蹟出現，係咪真係行到去主耶穌嗰度啦咁啊，都應該對佢有啲嘅期望嘅啊，咁但當彼得沉落去嘅時候會點啊？大家都開始焦慮啦，開始擔心啊。咁啊，嗰種擔心同埋焦慮咧，就當然係擔心彼得嘅安危啦，啊，咁啊，梗係希望耶穌及時能夠去救翻你上嚟，啊，咁呢個係大家共同嘅期望嚟嘅。咁就喺主耶穌拉住彼得之後咧，咁我相信喺船上面所有嘅門徒咧，都覺得係好驚奇啦，啊，同埋就係多咗嗰種嘅敬畏嘅心啦。哦，原來耶穌喺嗰度做咗個咁大嘅神蹟嚇，咁啊又好驚奇佢喺呢個嘅救恩上邊咧能夠救得起彼得啊，亦係因為一個咁嘅緣故，係加深咗成班門徒對主耶穌嘅嗰種嘅信任同埋嗰種嘅信靠咁啊成件事就結束啦嚇，咁啊直至到佢哋喺跟隨耶穌嘅旅程裏邊點樣再繼續嘅成長同埋嘅挑戰呢啲都係值得我哋去不斷去觀察同埋去反省嘅。